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大行假期嘅 Taki。大家估下我哋今日嚟到咩景點？係咪金字塔啊？唔係喎，嗱，亦都可以咁講，叫做東方金字塔。今次好開心能夠帶我嘅團友嚟到寧夏玩8日。咁而家我哋嚟到第一個景點呢，呢一度係西夏陵。西夏王朝係公元11到13世紀，我國保存得非常之好嘅陵墓之一。後邊仲有好多精彩嘅行程帶俾大家，跟住我哋一齊玩 ，Let's go！ 我哋嚟到內蒙嘅阿拉善，我哋乘車呢一種越野4驅車，穿越騰格里沙漠，嚟到呢一個烏蘭湖，我哋喺度打卡影相。呢度就係烏蘭湖旅遊景區，喺沙漠裏邊可以騎駱駝打卡，乘坐4驅車穿越地球的心臟。Hello， 呢度就係我哋今晚住嘅沙漠觀星酒店啦。今晚我哋就係住喺呢一啲沙漠營地酒店啦，玻璃啦、窗簾啦，私隱度亦都非常之高。我哋入去裏邊睇下裏邊嘅設施係點樣先。好啦，呢一間係一間大床房，獨立嘅分體式冷氣啦，有埋個小浴缸添。洗手間亦都係我哋非常之重點嘅部分啦，都有一個儲水式電熱水爐、感應式抽水馬桶啦。咁啊，天氣好的話，我哋可以喺度夜觀星象啦。咁啊，另外晚上呢度亦都係一個咧篝火晚會嘅場地。喺對面我哋亦都有其他嘅活動嘅，一啲叫做卡丁車啦、騎駱駝啦，仲有人工湖、小型嘅人工泳池都有嘅。咁啊，希望能夠大家喺呢一度咧，可以有一個開心愉快嘅晚上。耶！嚟到須彌山石窟係由北朝到唐代時間雕琢出嚟嘅，而附近一帶亦都有好多佛教同埋道教嘅寺廟。跟住我哋坐觀光船橫渡黃河，參觀青銅峽峽壁上面嘅108塔，帶大家嚟到呢一個咧賀蘭山岩畫嘅景點，可以睇到好多3000至到10000年前當地人嘅石刻。壓軸嘅一個景點啦，呢一度咧就係鎮德堡西部影視城，係國內3大影視城之一。好多著名嘅電影咧都喺呢度拍嘅，包括有張藝謀導演嘅《紅高粱》啦，同埋近年都好 hit 嘅《大話西遊》。認唔認得兩位主角？咁喺呢度咧，清朝同埋明朝嘅主要嘅一啲景點喺呢一度都睇到，係一條好現代化嘅古裝街。開心嘅時間過得特別快，希望下次可以有機會帶你哋過嚟銀川玩，好唔好啊？等緊你，拜拜。